OK，咁今日就同大家覆返今晚個盤啦。咁如果有睇到琴日我嗰條片呢，咁就應該會知道我有講過話，其實價格係好需要嚟返一個回調啦，因為佢見到喺呢個底部一路升上嚟，完全冇 retrace 過嘅，係啦。所以如果佢再想要突破上去呢，係應該要跌翻落嚟，之後先再上翻去嘅。咁然之後睇翻今晚嘅走勢啦，即係其實你見到跌穿咗呢個 level，跌穿咗呢個 level，基本上都係走緊一個下行走勢咯，即係你見到一個 lower low lower high， 係啦。咁我哋再睇翻縮細個 time frame 嚟睇啦，即係其實你見到 lower low lower high lower low， 係啦，基本上喺呢個 set up 都冇乜可能會做 long 噶啦。講真，即係可能有啲人覺得平時做開sweep 咗個 Asian low， 即係我睇1分鐘見到佢有個超大嘅 fair value gap， 咁然之後就係啦，仲要 inverse 埋嘅，兜頭衝咗落去，咁喺呢度 take 個 long， 咁然之後隔咗幾分鐘就洗走咗啦，係啦。咁然之後係咯，最主要都要睇翻個 higher time frame 係點樣，之後先再做決定啦。係啦，咁然之後有一個幾好嘅 set up 嘅，今日又係一個 PO3 model 啦。係啦，因為我成日都用開呢個 model 嘅，咁然之後就啱啱好係10點鐘啊，一個新嘅 4-hour candle open。咁你見到呢個位置10點鐘，先對翻先 ES 10點鐘，你見到呢個走咗個 high 出嚟，呢個走咗個 low 出嚟，呢個就係 SMT 啦。咁然之後我多數都會用被 sweep 嗰個去做 trade 嘅，多數都會用被 sweep 嘅一方去做 trade 啦。咁然之後你見到佢喺10點鐘呢個位置有個好細好細好細嘅 consolidation， 換翻做綠色。咁然之後啦，就有個好細嘅 manipulation， 咁就啱啱好 sweep 走咗前面呢個 high 啦，係啦。咁你睇翻 NQ 其實係冇 sweep 到上去嘅，所以就有個 SMT 喺度啦。咁基本上我哋呢個位出現咗 SMT， 咁 consolidation manipulation 之後走咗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啦，break 咗呢個 low， 咁仲要有個3支 bearish candle 組成嘅 fair value gap 啦。咁我就會喺呢個 fair value gap 一形成呢一刻入咗個 short position， 咁然之後就 target 去前面呢個 low 啦。咁你見到其實10分鐘個 trade 就完成咗啦，係啦，呢個 RR 2.24 啦，咁其實係一個好好嘅 trade。咁大致上今晚個交易策略我就會係咁樣啦，係啦，咁就都係呢個 PO3 model，其實好簡單。咁你就係見到10點鐘
新嘅 4-hour candle consolidation，走個 manipulation，出現咗個 SMT，然之後 break of structure，有個 FVG 又好 IFVG 又好，咁然之後 enter 個 position，咁就 target 前 high 前 low，又或者你固定攞個1:2、1:1.5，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啦。係啦，咁今日就係咁多先啦。